頂，嚟到呢個布達佩斯，都有中國嘅銀行，真係越嚟越搶單啦！我好感動啊，要哭啦！嚟布達佩斯唔使坐的士，唔使坐火車，踩呢架車仔就去到邊度都得啦。第一次有冇玩啊？踩 scooter？OK， 幾好玩。我哋踩呢個 scooter 就去到呢間 New York Cafe 嘅對面，喺正門口。呢度係邊度咧？呢個就叫 New York Cafe。咁點解明明喺布達佩斯又叫 New York Cafe 咧？原來呢度係呢個紐約人壽保險咧，1894年嗰陣咧，佢起出嚟嘅喎。咁呢度咧本身一起咧就已經係起個 coffee shop， 即係嗰陣嗰啲咧100幾年前嗰啲銀行家咧，下邊起個靚啲嘅 coffee shop， 我哋自己落去 high 下先咁。咁上面咧先 office 嚟嘅。咁咧就100幾年嚟咧，佢都係 coffee shop。咁初時咧就未打仗之前咧，就好多啲文藝人士咧嚟呢度咧，好 high class 嘅。即係好 high class 喎，好靚。咁而家基本上咧99% 都係遊客嚟嘅咧，我嗱見到全部都遊客嚟啦。頭先門口咧嗰條隊都算係 OK 啦，唔係好長。大家要朝頭早嚟，就少啲人排隊。我哋頭先排咗10分鐘咯。就係呢個全世界最靚嘅 cafe 啦。你睇咧，佢呢個裝修咧，直頭好似你去咗嗰啲咩凡爾賽宮啊、羅浮宮咁樣嘅，金雕玉砌嘅，全部都係畫晒個天花板，所有畫齊晒，所有你應有盡有，你去羅浮宮見到有嘅嘢都有齊嘅啦，每一個角落位。啲水晶燈啊，嗰啲柱整到雕到好靚嘅，全部都。咁你頭先嗌個咖啡係幾錢啊？咖啡要13歐，咁我喺呢度嚟講算好貴㗎，我想講。因為呢度布達佩斯係東歐，就比較人工低啲，物價低啲。咁呢度好明顯咧，就係做遊客生意，大家嚟食裝修。係啦，即係收翻你 double 價錢啦，同埋睇下呢個裝修啊。佢收咁貴，你都要嚟啦，一定要。打卡就一定要啦。阿 Margaret 咧就話呢個 chocolate 係9分。好好味啊！屋企嗰啲好味啲，呢啲好味啲啊？屋企好味啲啊？佢係好香朱古力味嘅，但係同時咧係甜到漏啊！係咪啲 cream？係超甜。係咩？試下先。但係個朱古力味係香嘅。個朱古力好香嘅，上面啲 cream 咧俾 Margaret 佢撈勻咗就好甜咯。係，如果冇咁甜就10分啦，而家真係9分啦。係啊。佢本身個朱古力係值9分嘅都。我試下我杯 cappuccino 先，佢就唔係好合格啊呢個 cappuccino，佢係偏酸嘅其實。100蚊110蚊港紙咯。係啦 ，Starbucks 會好飲過佢。有 live music 喎 ，Starbucks 冇。係，即係如果你計咖啡角度，佢就唔係好合格咯。呢個真係唔好飲啊！呢個又苦又酸啊！金牌朱古力蛋糕。金牌你講嘅？我講嘅。好食喎呢個，一貫酒店嘅水準，呢個係個蛋糕又唔會好硬，仲有啲士多啤梨嘅味喎，好似酸，有底下少少酸味。我覺得個朱古力蛋糕有8.9啊。咁個 chocolate drink 咧？9分啦。都有9分啊！好啦，全部都係啲女士喺度影相，啲男士啊幫手揸機嘅。呢個係 Budapest 日日都繽紛，你睇後邊幾多遊客喺度行街，好靚嘅條街，同意大利有得揮。佢全部都係呢啲咧古典建築物，你行喺度行下咧，都感覺到好有呢個古典氣息。我買咗呢個 vanilla 雪糕，我最中意係嗰邊係 vanilla， 但係黃黃地嘅，睇下唔係就咁白色，好似英國咁樣㗎，好食啊！呢個雪糕。就有另一個最出名嘅咧，就係每一個去地方都要去㗎啦，就係你個 market 啦。咁布達佩斯有一個好靚嘅 market 咧，就係專係俾遊客去嘅。買手信嘅。係啦，所以最尾一日先嚟。你睇下佢呢個 market 咧。嗰啲瓦片都好似嗰日嗰個教堂咁樣咧，好 colourful 喎，唔係淨係死氣沉沉咁樣喎，有黃色、綠色、紅色咁樣。有好多 shops 呢度，你睇下，係咪好多啊？但係我哋喺呢度啦，好唔好啊？搬
布達佩斯最出名係 pepper 同埋辣椒，你睇上邊都有，下邊都有啊。另一樣最出名咧就係呢啲鵝肝同埋鴨肝啊。係，覺得邊個靚啲啦？粉紅色咯。呢個姣婆喺度揀緊啲粉紅色嘅絲。匈牙利，我哋終於有手信啦！你睇，就係咧呢個咧 Goose Liver 鵝肝醬最出名啊！好似劉德華我真係咩？而家我冇錢啊，逐間同我筆同我計，一人一罐。一人一罐。啊！我呢度攞咗幾罐啊！呢度。 5個人一人一罐，其實唔好貴，其實係200蚊一罐，5罐一人一罐，我哋買咗都係1000蚊。而家我食唔起咩 Hungary 有魚子醬賣，不過我又好少聽人哋喺匈牙利買魚子醬。魚子醬賣5蚊一罐，一人一罐，賣5蚊就300蚊一罐啫。啊！我食唔起而家。我食唔起啊！你食唔起？越擺得靚嗰啲鋪頭咧就越貴啊！頭先講鵝肝咧，成套擺得好靚咧。 就萬一個呢個福林啊，叫做福特啊，福特幣啊，福特幣啊，係啦。咁呢個咧，隔離呢度得幾盒咧，就係9900，即刻係平咗10%，完全唔使講價，已經爭10%。所以記住要行勻晒先好買。呢個福特幣啊，呢個200蚊港紙㗎啦，咁細盒，220蚊港紙㗎啦，好薄㗎咋，你睇下。 所以你餐廳食一次咧，佢真係冇咗半盒俾你㗎啦已經。我想講翻呢度咧，啲人我哋開頭覺得佢哋好粗魯噶嘛，但係咧我哋喺度行咧又唔買啊，影下相嗰啲，啲人又冇乜嘢嘅喎，好 nice 嘅喎。其實呢度可能啲人咧比較落後少少咧，可能佢啲表情比較粗魯少少啫，但我覺得佢哋啲 OK 嗰啲人好 nice 嘅喎。即係佢冇作狀扮嘢做面嗰陣。係啦係啦係啦，我覺得OK 嗰啲好舒服，同埋啲人好有禮貌喎，唔會打簽啊，唔會成喎。移民過嚟啦咁。得閒嚟呢度旅行咯。葡萄牙就有葡撻可以拎上飛機食，呢個咧煙通蛋糕咧都可以買完包咗拎上飛機食。 拎翻英國食都仲得啊，拎翻香港食都得啊。飛機食。係，但係如果佢哋加朱古力嗰啲咧就唔得啦。就嗰個蛋糕其實好食啲，加朱古力係太甜。個朱古力個蛋糕本身都好鬼甜啊。我哋買呢個 coconut 味嘅煙通蛋糕。喂，Margaret，你試下。啊。唔好食啊！ 佢比我想象之中咧係甜嘅，我以為佢好 soft 嗰啲好 spongy 啦，佢個皮有少少硬咯，係偏甜，好似甜品咁樣咯。我以為係麵包嚟㗎嘛，但係蛋糕味啊，冇麵包味啊，個 texture 係咁樣嘅，真係好似麵包咁樣咯。外邊係硬嘅小環咗，入邊就係一個好似〜 白麵包就啲 friend 啦，係嘛？係啦係啦，如果唔好太甜就好啦。佢落咗少少糖啦。唔係少少，都幾甜下。就係同食緊麵包一樣。佢嗰陣係包佢顏值添。Where are you guys from? Belgium. Belgium. I'm from London. There's my channel. We're gonna subscribe. Subscribe. How we do it? Yay! What the Okay, you guys all subscribe my channel, okay? Yes. Have a good day. Enjoy. 頭先仲有班小朋友咧喺度玩 game 咧，叫我陪佢哋影相做 challenge。原來佢哋都係嚟旅行嘅。呢個 market 嘅2樓咧，就變咗好似去咗扎道扎啊泰國嘅。第一就好熱啦，第二咧係全部賣啲咁嘅紀念品啊、杯啊、磁石啊、布達佩斯嘅衫啊。 跟住買啲皮革製品，就係買啲紀念品多咯。哇！咩嚟㗎呢碌？你攞咗碌咩？點寫字啊咁樣？搞笑好似鉛筆。聽人講話呢啲呢度。你會唔會買一塊俾你媽咪？我覺得你要買一塊擺喺個鋼琴上面，令到佢
係，我見人哋啲鋼琴全部都咁擺，好 grand 嘅即刻。唔係喎，似俾阿媽擺飯台開飯嗰啲喎。嗰啲匈牙利菜最出名嗰個咧，呢個市場咧最出名嗰個叫 Langos， 就係頭先咧影嗰個。咁就咁一個咧，類似油炸鬼嘅包炸，咁麵粉炸咗之後咧，就搽啲嗰啲 cream cheese 啊 garlic oil 仲有咩啊？芝士啊，係啊。咁啊搽埋一堆好似Subway咁樣咯，我覺得。似 pizza 咯，我覺得有少少似。其實我覺得似你嗰個酒店嗰個 Hungarian toast 係一樣嘢，都係炸咗，跟住搽翻啲蒜油啊、芝士啊。不過嗰個就俾你自己搽，呢度係搽埋俾你咁嘛。好勁！我想話咧，我哋今日嚟咧真係幾好喎，因為呢個天氣咧係22度、20度咁樣啦，啱啱好，啱啱好又唔熱喎。哇！睇下幾靚後邊，又唔會太曬，幾靚呢個教堂。大教堂啊！不過教堂我哋就唔入去啦。意大利去咗好多，英國好多唔使俾錢，呢度要俾錢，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啦。呢個布達佩斯唔係好大嘅喎，我哋喺酒店行過去教堂10分鐘，教堂就行出嚟呢度10分鐘。咁後邊呢，就係呢個布達佩斯宮啦，同埋呢條藍色嘅多瑙河就喺我哋面前啦。細個聽得多啦，係咪？藍色多瑙河係點樣唱㗎？唔記得咗。呢個就係藍色多瑙河啦。Margaret， 你覺得呢個河係咩色啊？黃色多瑙河。你睇下，啡色多瑙河。好好嘅問題，個河又係灰色，whatever， 跟住個 sky 又係藍色嘅，但係個水係好似 reflect 嗰個 sky 嘅 colour 就係藍色嘅，點解嘅？所以咪叫做藍色多瑙河？都唔係藍色嘅都。影出嚟係藍色嘅喎。嚇！我後邊就係呢個 Buda Castle 最出名嘅，上網睇過都有講，就係登山纜車。其實就好短，喺上面望到終點，搭到落嚟呢度，來回知唔知幾錢啊？要120蚊港紙，即係香港嘅登山纜車原來好平好抵啊！呢度幾步路啫喎，我又唔搭啦，行上去啦。但係 Yannis 同阿媽已經過咗去排隊。其實係一架斜嘅 lift 嚟嘅，只係。我哋要享受呢30秒嘅豪華。今日天氣咁好咧，可以影到藍天白雲，加埋呢個景色都好靚。哇！真係唔使30秒，係啦。玩咗50蚊啦已經，好貴。不過 at least 都係好少人嘅一架車，就唔使好逼咯。你睇呢度幾靚？我哋搭咗個纜車上嚟咧，見到啲咁靚嘅景色。嚟呢個布達佩斯旅行咧都幾舒服嘅喎，同埋咧即係呢度冇咁多遊客啊，可能今日星期四啦，幾 relax， 同埋咧好似咁多遊客咧冇乜人呃錢啊偷嘢嘅喎，覺得好似啲治安係 OK。呢度咧直頭好似古代就已經整定個影相位俾大家拍照咁樣，突到出去。突到出去出邊咧，係突咗出嚟360度俾你任影嘅喎。呢個係打卡位嚟嘅。呢度有條城牆咁嘅嘢咧，同個城堡隔開咗嘅。咁你就沿住呢度行過去城堡嘅另一邊。嗰邊啊，衝過去嗰邊啊！嗰邊射箭啊！咁你係射槍啊？係。射箭嘅啫喎，嗰次。係你就得。係喎，咁咪唔會射到你咯。頭先嗰邊係 castle 啦，呢邊咧係嗰個教堂咧。嗰個教堂上面嗰啲最靚係嗰啲磚仔喎，砌咗好多花咁樣咧，都幾特別，我覺得呢個色咁樣好靚喎。呢度匈牙利咧好興食呢個煙通蛋糕嘅喎。爸爸，呢個 cherry cake 嘅雪糕入邊嘅，可唔可以去教我食啊？好啦，入去嗌自己嗌啦咁。你俾錢嘅喎。哦，你自己嗌啦。Can I have vanilla ice cream chimney fun? Would you like Nutella inside? Yes. 佢咧有啲分三角形嘅，就嚟裝雪糕，好似個 cone 咁樣嘅。跟住普通麵包咧就係圓形大啲 size 嘅。第一次食好期待啊！想講。我見到個師傅咧係即刻搓麵粉，即刻整，跟住即刻咧就會喺度焗咯。
好好食喎，好香啊，整出嚟，好香牛油味啊！而家佢炒得Nutella㗎。Nutella 佢會搽啲類似係 coconut 嘅嗰啲粉咯，係啊，有砂糖有 coconut 粉咁樣。咁多啊！好肥啊！我食翻。咪你肥我肥啊！哇 Vanilla， 哇！哇！哦，thank you。要講 thank you 啊！ Thank you。呢個 Vanilla 雪糕咧，開頭佢一攞到咧，佢話點解會係黃色嘅咁樣？跟住佢試落去咧，佢話好好味，即係好 Vanilla 咯，唔係人工嘅 Vanilla，係真係 Vanilla 咯。哇！你冇喐啊！有蜜蜂黐住咗我啊，好驚啊！你冇喐啊！我都冇喐啦！哇！救命啊！啊！好驚啊！好驚啊！喺你心口啊！喺你心口，喺你側邊。呢個就係真正我哋知道係咩？匈牙利雞蛋仔，好多檔周圍都有嘅。咁咧又加雪糕、加Nutella、加糖，乜都可以加落去嘅。哇！佢係甜到咧，甜到不行啊！佢走咗去食啲Nutella，有冇得食啦？佢自己喺度食緊啊！冇得食啊！而家。佢不停食啊！下手入去啊嘛，我好驚佢，好成個身㗎。影緊啊！哇！會針我㗎，跌咗落去，佢好似好飽飛唔起喎喂！嚇親我真係。點啊，孔慧啊！你頭先驚到情緒失控喎。哎呀！搶晒煙通卷嗰啲味啊！太甜啦，實在。即係食到啲糖粉同埋Nutella嘅味啦，乜味都食唔到。但係本身個麵包好煙韌嘅。煙韌同埋嗰啲糖椒咧，喺個面度咧係脆嘅。如果冇啲醬嗰啲朱古力醬咧，其實係好味啲㗎。我想講。我哋啱啱食完雪糕撞到 fans， 嚇死我！哇！你冇搭佩斯，我喺紐約過嚟喎，啱啱第一日過嚟，我哋第一日過嚟都撞到。世界那麼大，周圍都有香港人。我哋玩咗半日，就搭的士返酒店啦。你睇下，好攰啊！呢個人。呢個就係呢個最出名嘅牛肉湯，好似好結咁樣嘅喎。入邊有薯仔啦，有洋葱同埋蘿蔔。佢頭先係叫我哋記住要放呢個辣椒粉。咁咧係個牛腩嚟喎，呢個係。哇！佢真係好鹹喎，即係鹹到係一個汁嚟喎，唔係湯嚟喎。牛腩又好腍喎，炆得啱啱好喎，好似一個餸咁樣，好食過枸杞啊！但係我覺得佢可以再熱啲咯個湯。唔係喎，牛腩真係好食喎，好腍，好食。哇！2日試咗支公喎，真係好好食喎。但係佢有牛味。佢又唔會韌，唔會柴口，唔會係啦，彈牙嘅，食落去係啱啱好。嗯，係啦，呢好似個餸咁樣，我哋點麵包可以點幾塊啊。係正呢個。跟住仲有一個咧，最重要呢個隻鴨肝啊！我哋食咗鴨肝先喺度上面啊！呢度你睇下幾大塊？你想要啊？哇！呢個又係超級手指公喎。Margaret 食完就話好好食啦，咁我俾大家睇下。你睇下，哇！煎到啱啱好喎。哇！好好食喎，真係。佢又唔會好肥喎，即係有啲鵝肝咧食完咧食落口咧好肥好漏啊嘛，佢呢個又唔會嘅喎。係唔酥得嚟好香啊！呢個唔怪呢度係興食鵝肝啦。係正啊，正啊，正啊！正喎呢個。呢個係，但份量太少啦，實在。我食都算食過其中一個最好食嘅鴨肝嘅味道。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鴨胸啊。佢都好腍喎，不過我就嫌佢太厚啊，食落去咧個口咧好似好大嚿，成個口塞滿晒咁樣。嗰個胸個質地係好鞋噶嘛，但係佢厚得嚟咧又唔會謝完成個柴咁樣咯。呢間餐廳係佢哋好高分嘅，我哋嘅評價。因為
哋酒店附近。係。咁你咧食完第一餐，你唔應該喺我哋酒店附近。呢間嘢咧喺 LV 附近，因為我酒店隔離就係間 LV，呢度 LV 再隔離街咧就係呢間餐廳啦。即係可能你喺中環嗰啲 LV 隔離嗰啲餐廳嚟嘅，呢啲係等於你知唔知啊？咁你食完第一餐匈牙利餐，你覺得好唔好食啊？我覺得幾好食喎，即係唔係我哋食開嗰個口味咯，但係都幾好食。啲嘢偏濃味，但我覺得幾好食。係頭先嗰個鴨胸咧，就係有呢個咁嘅黑色嘅汁嘅喎。係咪好似好唔知點啊嘛？甜嘅原來係個梅汁係應該係襯鴨胸㗎。頭先冇汁咧，就硬係好似口乾乾，索晒你啲口水咁樣，所以就唉唔知點咁樣，加咗個汁咧，即係好似你香港食燒鵝咧，咪加個梅汁咁樣咯，甜啲加甜醬好食好多啊！俾你試下啦，係咪？似唔似食一落燒鵝加埋個肚嗰啲咩汁嗰個醬啊？即刻變咗中式燒鵝啲味。即刻好食咗係咪？係啊係好味啊！加埋呢個甜醬薯餅會唔會好食咧？薯餅都係襯茄汁好食啲。65歐元，即係600蚊港紙到啦，係咪？咁我覺得 OK 喎，好抵喎，係喎。呢度啲消費唔貴喎，真係。咁佢都幾特別嘅，但係唔係好豪華啦，佢啲餐具都唔係好豪華。雖然你話呢度係市中心區，係啊。佢臨走咧，間好地道咯。仲整咗杯烈酒。Tequila。係啊。Tequila。跟住咧，咁係哇，成陣嗰啲天拿水味啊！你唔好飲啊喂，因為我仲要去遊船河㗎喂。舐一滴好啦你舐咗未啊？我舐咗啦。我而家都 feel 到，而家燒咗落去。嗱，我睇下個鐘咧，而家係6點30，我仲有2個鐘先遊船河，所以我可以飲晒佢。得唔得啊你？因為個侍應咧係咁望住我，你飲未啊？你飲未？飲咗。點解你會瞓着覺咧？就去唔到㗎啦。因為我又好頭痛。張飛又喺你度。我哋太早嚟啦，晏啲有音樂表演㗎呢度。係喎。我幫手爸爸拍片，我有隻騎膊馬，佢話我高過前冇人喺個街度啊。高視野。而家係35 kg 啊！高視野幾好啊！證明我仲可以抬到35 kg 上膊頭，仲可以行，跟住跑添。而家變咗40啦，一捉就係啊！來啦！食完飯休息咗一陣，去翻河邊咧。呢度有個行人專用區，好靚喎！而家個天都好靚啊，粉紅色啊，好熱鬧喎！好多人聚集咗喺呢度，個個咧都係等住坐上船嚇。呢個都係上船㗎。邊個上船？哇！有 fans 啊！咁啱嘅，我成日都睇你嘅。我係撞到啲香港去英國旅行，再到嚟咗 Budapest 旅行嘅香港人，佢哋又係上船喎，佢哋上去另一架呢度好熱鬧，好多船嘅。點解啊？你睇下佢新嘅嗰個出，我呢隻第三隻手指喺呢度中間見唔見到啊？你哋咧？撈落去。我哋就係坐呢個有個大車轆呢架，其實我哋自己睇唔到喎。我上咗去之後，我哋遲咗少少排隊，已經俾人霸晒前面嗰啲位啦。嗰邊有一架超長嘅點解唔渡河船，嗰架得意啊，好唔奇怪嘅。嗰啲係遊河船啊，住1個禮拜嗰啲咧，真係好靚，好似好高級咁樣嗰架船。下次同你遊河啊嘛。好。嚇？好。雲前浪喎。你睇。哇！爸爸個船咁樣㗎。咁大個碌嘅，點解發生咩事啊？睇幾大個碌，出邊先好喎。好靚我。係咯。好舒服喎。變咗好，我哋上去影下相。哇！你睇下喺個橋底經過。呢度後面係咪好靚啊？哇！你睇下個天空。咩事啊？你喺度？
傻咗啊你！我後邊係布拉卡索，今日去咗啦，但係我哋冇得入去喎，今日。大家坐船咧，記住要就翻日落時間。佢而家個 magic moment 咧，magic hour 嗰個天空咧，啱啱黃色、藍色又着咗燈咧，咁咪最靚咯。同埋呢個 magic hour 咧，呢個船飛得貴4倍喎，你知唔知啊？一船又得一班船係咁靚嘅咋，真係好靚喎！如果日光白白咧，就冇咁 sharp 啊啲畫面。夜晚黑晒咧，又冇咗個天空嘅雲彩咯。佢咧個天空就有少少煙霞噶嘛，再加埋咧嗰啲光咧啱啱着咗咧，好柔和嘅感覺，好靚啊！成單嘢都，跟住咧好浪漫啊！如果追女仔都可以上呢架船。而家晏咗少少，嗰個天空嘅光度又唔同咗，又再靚咗啲喎。變咗咧，我哋個樣都影得好清楚，內外嘅燈嘅光嘅 level 一致咗，影出面都好靚啊！你睇下，哇！如果日頭咧，你坐啲普通頭先嗰啲船咧，係8磅一個人，即係80蚊港紙。坐呢架船同埋呢個夜晚嘅時段咧，係32磅，所以真係4倍價錢嘅。但係嚟一次咁大把就咁啊，梗係靚嘅時間重要啲啦，係咪？你睇我後邊呢個靚唔靚？大家覺得似咩啊？佢加埋地上面嗰個咧，唔係水上面嗰個回倒影咧，我覺得好似沙田嗰個咧，記唔記得咩啊？嗰個華房酒家，知唔知啊？一模一樣喎。其實咧，呢個係匈牙利嘅國會大廈。咁呢個國會大廈咧，原來咧係咪又好似另一個啊？佢係抄倫敦嗰個 Parliament 嘅，即係倫敦嗰個大笨鐘國會大廈。所以其實望落去有啲似啊。呢個似靚啲喎。係嘛？通常抄功課咧都係靚過原本嗰個㗎。你講冇？呢個船好唔好玩啊？好玩。係咪好靚啊？呢度好浪漫啊，係嘛？係啊。其實嗰啲遊客嚟香港坐船都係話好靚、好浪漫啊，影好耐相啊咁。可能香港嗰個仲靚，只不過我哋從來都冇坐過呢啲船。冇咁多呢啲咁嘅建築咯，古典建築。現代建築。係啊，意思係現代建築咯。喺布達佩斯，我哋帶你去全世界最靚嘅麥當勞入嚟啦！你睇有埋個樓上㗎。係喎。你睇下。淨係運一個包嘅啫喎。全部人睇下呢個 mini McDonald's 啲 Happy Meal 啊！你睇下呢啲玩具係喺個麥當勞盒入邊㗎，要睇啲玩具幾靚。嚟到跟住嗌嘢食啦，嚟布達佩斯食麥當勞，我哋食咗9200個布達佩斯幣，匈牙利幣叫咩啊？福林係咪叫？即係幾錢？你知唔知？我哋嗌咗3個餐，原來已經係價值200蚊港紙啊！3個麥當勞餐好貴，香港諗都要100蚊，不過都係而家麥當勞咧貴過2餸飯。Marco， 你攞咗咩禮物啊？麥當勞車應該翻去即刻又變垃圾呢個。布達佩斯嘅 souvenir 嚟嘅呢個係。除咗個車之外咧，仲有呢個可樂杯。係呢個歐洲特別版嚟嘅喎 ，limited edition 就呢個啦。呢個係特別薯格，好唔好食啊？呢個你頭先食咗？我哋嚟匈牙利第2日咧，我感受呢個最特別咧就係佢哋嘅服務態度。嗰個人頭先我坐嗌嘢食佢有咩啊？好似澳牛咁樣。我話跟住有咩啊？我飲可樂啦。我只100士嘅啫喎。佢真係仲望住個電話嘅喎，望住個 order 咁望我喎，跟住我咁望百事咯咁咧，好似我感覺到咧，好似20年前過關咧，佢想飛本護照俾你嘅咁嘅感覺，嗰個人個面口就係咁嘅樣。跟住我哋隔離後邊咧有2個當地 local 嘅女士啦，跟住我聽到咧佢問佢：喂，有咩介紹好食啊？跟住嗰個侍應話：我唔知你喎，又唔知你中意食酸定甜。
你自己揀啦咁。嗱就係咧呢個侍應啊，好大隻嘅，好似裝修佬咁樣啊。佢同你講嘢咧，你話係，千祈唔好，即係唔夠膽駁佢嘴，而唔係淨係呢間係咁嘅喎。我哋尋日嗰間都係咁，喺任何一個地方，佢哋嘅服務態度咧都係飛護護照俾你啦咁樣。佢又唔係特登鬧你惡你嘅喎，佢哋本身嗰個態度就 OK 啦咁，即係等於你嗰人飛護照俾你，佢都唔係特登嬲你㗎，佢係習慣咗係咁咯。跟住我哋嚟到咧 Yannis book 咗位啦，門口呢個就係你㗎啦。阿 Yannis，我想坐入邊喎。我哋入邊冇冷氣嘅喎，佢仲揀咗個好位俾你。你個 book 位咧，揀咗個好位，出邊坐出邊涼啲。你哋唔好坐入邊啦咁。但係入邊咧，其實都好多人坐，都好靚。但係我諗啲外國人 prefer 中意坐出邊，所以你 book 位咧，特登留翻個最好嘅位俾你，就係坐喺出邊呢度。係啊，呢度行人專用區嚟啊嘛，幾 relax，你坐喺度幾好啊！同澳牛另一樣好似嘅咧，佢都係秒速上餐啊！啱啱落完嘢都唔夠3分鐘，就已經有晒啦，仲係全部一齊嚟嘅添。咁我哋咧今日點咗幾個咧，就係呢個匈牙利羅宋湯，同琴日嗰個類似嘅。咁另一個咧就係呢個鴨胸 risotto， 仲有呢個咧係鵝肝薯蓉匈牙利 pasta 加燉牛肉，好好食啊！呢個鵝肝，我中意食鵝肝。鴨肝嚟嘅呢個係嘛？我都係中意食呢啲啊。呢個係咩嚟嘅？鴨肝。真係分唔到鴨肝同鵝肝嘅喎，即係某程度上都好好食喎，有啲滯有啲膩喎，真係。搽呢個甜酸醬會好食好多咧，順滑咗好多啊！原本咧係好肥好膩咁樣咧，加咗甜酸醬咧，平衡翻晒嘅嚇。薯蓉啊 Yannis 話好好食喎，佢 texture 咧好結身同 creamy 啊！佢好似黐住咁樣嘅喎，點解嘅咧啊？試下第二樣，就係咧呢個咧匈牙利粉喎。我睇相嗰陣咧，睇嚟睇都以為係咪啲瘦肉嚟啊？切開咗一粒咁，發生咩事咧咁樣？佢嗰個粉真係好似有啲似嗰啲肉碎嗰啲 feel 咯。琴日好啱食啲喎，我覺得。可能佢特登整到咁樣啊，睇你喺嚼口啊，切細細粒食咧 OK 嘅，一大粒食咧就好似個口轉唔到彎咁啊，唔難食嘅。但係你冇話我好想食，我又冇特別好想食。呢個本地菜好似未必啱我哋口味呢個湯咧，即係好似羅宋湯咁講。琴日嗰個就好結好鹹，呢個唔係好鹹，辣辣地，好似羅宋湯。幾好味嘅呢個，你試下。我覺得其實按呢肥燒嗰啲嘢咧，都係西餐咁樣咯，但係正常味道咯，唔會話哇好奇怪啊！你食得個菜咧，咪食到口都搲埋嘅，整埋一大堆腸俾你啊咁樣，你食多食兩日想嘔咁樣嘅。咁呢啲咧，我覺得係日日食都可以食得落口嗰啲嘢嚟嘅。係啦，係啦。係啊，其實如果你俾我講，我都有少少似中餐嗰啲 friend 添，即係似香港嘢食添。香港港式西餐咁咯。我覺得好似食緊燒味嗰啲燒鴨咁嘅味道。我覺得佢個皮有少少脆脆地咧，中間生生地幾滑嘅都。咁啊點埋呢啲汁咧，就啱啱好啦。但係我都係覺得叉燒檔嗰個燒鴨好食啲。翻香港。係。佢呢個咧鴨胸太大嚿太厚啊。嗱好啦，我哋食到最尾啦，大家睇到邊一碟未食咧，就知道我哋覺得邊一碟最唔好食啦。大家一定要試下，不能只有我知道。你哋都要試下呢一碟。一定要試下，係啊，唔難食㗎。我覺得佢啲麵團其實幾煙韌嘅，咁但係佢啲牛肉就太老啦，有啲難嚼咯，我覺得。好似佢個感覺上呢個好似啲肉咧，好似麻麻地，但係呢一邊係 O K，同啲 sauce 都 O K 嘅。咁點解你食晒呢一碟啲薯蓉，又唔食呢個麵團咧？又講到唔好食嘅話，我食咗好多喎，呢度好多人我食。咁多啊！佢啲 texture 咧似嗰啲刀削麵嗰啲麵啊，不規則啊嘛，因為係啊，似刀削麵嗰啲麵啊，我想講一粒粒咁啊，OK 喎。
匈牙利都上面呢個就係你幫佢改個新名。都想笠呢個係嘅，匈牙利都想笠。今餐食咗600蚊港紙，係咪好多啊？ OK 啦，你覺得好唔好食先？好食。好食。而家出街食飯都要係貴咗㗎啦。你估舊時20蚊一餐大家樂咩？因為匈牙利餐都冇食啊。好食。如果媽咪煮俾你食好唔好啊？以後？我即係香港啲嘢，多謝。即係 Chinese food 啊嘛。果然香港人。好啦，翻到嚟英國啦。我哋咧今次搭 Budget Airline 翻嚟，你知唔知點解啊？上次咧話從此都唔會再搭 Budget Airline 嘅。我咧今次買咗 BA 嘅，呢個 Budget Airline。我個 BA 係 British Airline。點解我最尾會搭咗 WizJet 翻嚟咧？因為我買錯飛，我買7月11號英國去布達佩斯嘅7月10號啊，7月10號去布達佩斯嘅去程啦。跟住因為10號嘅關係咧，我回程嗰陣咧唔知咁講10月15號喎，應該係7月15號。我係7月10號同埋咩10月15號，我坐飛機度一睇，點解10月嘅唔啱嘅？係我發現嘅。係啊，死啦！原來3個月之後先翻英國，跟住咧而家焗住咧，就要另外再買嗰張機票翻英國啊！咁你知嗰啲英航買單程好鬼貴啊嘛，咁所以咧就買咗 Budget Air 啦。要係要1萬黐線同翻香港一樣價錢咯。咁啊，所以買 Budget Air 啦。今次咧好流暢，個過程非常完美，完全唔覺得有冇啊！下次再搭都好舒暢啊嘛。布達佩斯好值得推介。係嘛？個車太 bumpy，我個黐出污糟晒，你睇下個面北喺度，全個身都係。你講飛機定係車啊？飛機啊！佢話唔關 Budget Airline 事嘅喎，咩 airline 都要 pumpy 嘅喎。好啦，今集咁多啦 ，like、share、subscribe、comment，你中唔中意布達佩斯？有冇去過咧？